呢個係 Zeekr 嘅包裝盒，而家先同大家睇睇入邊有嘅唔同配件。每一個 Zeekr 嘅包裝咧都會配以一個 AI 嘅鏡頭，然後咧有一條 USB-C 嘅插電線，仲有呢一個相機鏡頭嘅清潔布。Zeekr 係一個手掌大小嘅 AI 裝置，喺個機身上面咧有一個長方形輕輕突出嘅部分，就係鏡頭位置啦。所以喺使用嘅時候，將鏡頭向前方或者想影相拍影片嘅位置，咁就可以使用。喺長方形嘅鏡頭下邊咧有一個圓形嘅開關按鈕，呢一個開關按鈕咧就有兩個功能。第一個功能係開關裝置使用，第二個功能係影相嘅時候可以用到嘅。喺機身嘅旁邊咧就有一個上下箭嘴按鈕，佢就係用嚟轉換唔同模式功能。而喺機身嘅另一邊咧就可以有一個插電嘅位置。如果想插電嘅時候，可以將裝置上面嘅夾輕輕拉出，然後將裝置推出嚟，然後去翻側邊嘅部分，揾翻呢一個蓋，將佢向底部推出嚟，揭起，就可以見到 USB-C 嘅插電位。喺機身嘅背面，亦都係鏡頭嘅正背面，有一個熒幕。打開咗之後咧，呢一個部分就會 show 到相機預覽嘅。注意呢下咧，佢呢一個熒幕就並唔係觸碰嘅熒幕啦，咁所以咧喺使用嘅時候，如果有需要用就 OK 啦。接下落嚟，我哋會介紹一下 Zeekr 手機應用程式嘅使用方法。咁 Zeekr 嘅手機 App 咧，其實係配以頭先所介紹嘅 AI 鏡頭一齊使用嘅。打開咗 Zeekr 嘅 App 之後，大家會見到喺熒幕最底部有三大頁面，分別係相機頁面、裝置頁面同埋設定嘅頁面。而家大家睇到喺熒幕上面嘅咧，就係手機頁面。手機頁面入邊有四大功能，每一個功能咧都配一個按鈕，只要撳落去咧就可以使用到想使用嘅功能。例如而家示範一下使用場景模式。在你的面前有一個木地板，帶有溫暖的天然木材飾面，可以很好地反射光。在你的左邊，你可以看到進入房間或走廊的黑色框架的一部分；而在你的右邊，有一個帶有銀色框架和小手柄的閉合門。地板從圖像下部的硬木過渡到地板，營造出舒適而誘人的氛圍。係啦，咁可以撳翻返回啦，就可以去翻相機頁面嘅部分。咁每一個 Zeekr 嘅分析結果咧，都淨係需要等待3秒嘅啫。好，咁而家咧就講下裝置頁面。裝置頁面咧喺將呢個 App 連接咗 Zeekr 裝置之後咧，先會使用到嘅。咁陣間我哋示範裝置嘅使用方法嘅時候咧，會再詳細解釋。然後咧可以去到最後一個大嘅分頁，就係設定嘅頁面。喺設定頁面入邊咧，大家就可以隨住大家嘅喜好同埋需要去自定不同嘅設定部分，例如有文字大小、語音嘅速度、語音嘅語調等等，同埋可以調校呢一個 App 嘅語言。Zeekr 嘅 App 啦，同埋成個系統分別有5個語言可以使用得到嘅，包括有廣東話、普通話、英文、日文同埋西班牙文。要將 Zeekr 裝置同埋手機 App 去配對呢個過程非常之簡單。首先第一步，先將裝置打開，長按圓形開關按鈕2至3秒。聽到呢個音效，代表裝置可以開始配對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可以去翻手機上面手機本身嘅設定版面啦，然後去 WiFi 嘅部分揾翻呢一個裝置嘅名稱。每一個 Zeekr 裝置咧，通常都係 Zeekr 作為開頭，然後配以一個數字嘅。然後咧撳入去之後，每一個 Zeekr 裝置嘅預設密碼係123456778。
然後撳加入。然後當剛才嗰個音效停咗之後呢，證明 Seeker 裝置已經配對成功。喺成功配對之後，可以去返 Seeker 嘅手機應用程式，然後去頭先有提到嘅裝置頁面。裝置頁面。如果想再檢查一下究竟裝置係咪成功同埋 Apps 去配對到呢，可以試下撳機身上面側邊嘅上下箭嘴按鈕，嘗試轉換模式。切換模式至深度測量。聽到可以轉換模式之後，證明可以成功配對並開始使用。而家我哋咧將會示範一下剛才轉換到嘅深度模式。撳一下開關按鈕，然後等2至3秒就可以聽到分析嘅結果啦。你1點鐘方向2米內有一張凳。每一個 Seeker 裝置都會配以一個夾嘅，咁呢個夾咧就有好多唔同嘅使用方法啦。唔同嘅用家都會隨住自己嘅需要去佩戴 Seeker 裝置喺身上面。例如呢個夾咧可以夾喺衣領啦，或者唔同嘅衣物嘅部分。另外咧，好多用家都會選擇 point and shoot 嘅方法，就係用手攞住鏡頭去影唔同嘅相去使用嘅。喺使用之後咧，如果想關掉 Seeker 裝置，可以長按圓形開關按鈕2至3秒，然後咧就可以關閉裝置㗎啦。希望 Seeker 都會成為方便到大家日常生活嘅好夥伴。